喺出邊好難食得到嘅紫菜鮮蝦雲吞麵，絕對嘅真材實料。自從有咗小朋友呢，雲吞餃子基本上都係自己整，好少食出邊買嘅，夠新鮮啊嘛。肉餡想好食呢，可以放啲大地魚粉啦，少量多次加入生粉水，每一次都猜到佢吸收晒，再加下一次。唔好偷懶，一定要猜到起膠先至好食噶。新鮮嘅蝦仁單獨俾啲鹽胡椒粉撈勻醃入味，免洗紫菜用白鑊烘一烘，再將佢碾成渣渣。加咗紫菜嘅雲吞餡呢，係鮮上再加鮮，食過都翻尋味。一斤餡呢，配一斤嘅雲吞皮，包雲吞比包餃子更加簡單，求其碾兩碾就得噶啦。可以一次做多啲，放入冰箱冷凍做早餐。靚嘅雲吞梗係要配翻靚嘅竹升麵啦，坤記竹升麵好出名，大家都知啦，仲攞過好多獎嘅添。配備料好乾淨噶，仲配咗大地魚粉。竹升麵想煮得好食呢，係有技巧嘅噃。煮散之後迅速撈起，過一過冷河，呢個係佢爽彈嘅關鍵。再重新落鑊煮多10幾秒就撈起身。家庭版呢，就唔使自己熬湯底啦，只需要落呢4樣嘢，咁就搞掂個湯底啦。雲吞煮到浮起撈起身，小朋友放學翻嚟話肚餓呢，10幾分鐘就搞掂噶啦。唔係我吹水，真係好食過出邊多多聲啊！呢個就係自己喐手嘅意義啦。